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大家好！呢個主日我哋慶祝常年期第18主日。今日嘅福音記載咗我哋大家都好熟悉嘅5餅2魚嘅奇蹟。呢個奇蹟唔單止係叫人食飽，更加係讓我哋睇到天主嘅心。耶穌佢睇見班群眾跟咗佢一日，唔忍心咧佢哋捱住肚餓返屋企，所以咧主動滿足佢哋嘅需求。呢一個就係等我哋睇到天主唔單單只係關心我哋嘅心靈，亦都係關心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嘅。咁其實今時今日喺世界好多嘅地方都仍然因為戰爭啦、貧窮啦而捱餓。更加普遍嘅咧就係心靈嘅飢餓啊！好多人物質充裕，咁但係咧係覺得孤獨啦、迷失啦、焦慮啦，甚至乎係失去咗希望。所以人最大嘅需要咧，唔係單單只係食物啊、物質啊，而係生命嘅意義、希望、愛。所以喺今日嘅福音，我哋睇到耶穌就係想表達自己就係從天上降下嚟嘅食糧，唔單單只係滿足我哋嘅身體，更加佢係以佢嘅說話、佢嘅聖言佢嘅聖體聖血滋養我哋嘅心靈，使到我哋咧能夠同佢建立一份永遠嘅盟約。佢應承我哋每一日都陪伴住我哋，成為我哋每日生命嘅力量。喺今日嘅讀經2，我哋睇到聖保祿宗徒佢提醒我哋，冇嘢能夠使我哋同天主嘅愛隔絕，即使係面對困難、患病、失敗，甚至乎迫害，只要我哋信賴主耶穌，佢一定唔會離開我哋。所以親愛嘅兄弟姊妹，就讓我哋一齊時常主動親近天主。其實唔係我哋親近天主，係天主召叫我哋，但係咧我哋都要用我哋嘅生活去回應，使到天主嘅說話、佢嘅聖體聖事幫助我哋嘅生命咧能夠更加滿足。同時咧，我哋都因為呢份嘅滿足識得去同身邊嘅人分享，包括我哋嘅時間、我哋嘅愛心、我哋嘅資源，使到我哋每一個咧都能夠成為別人嘅祝福。因為真正嘅奇蹟唔係單單只係變多啲餅變多啲魚，而係因為耶穌基督嘅愛，使到我哋嘅心靈都能夠得到改變。天主保佑。